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玩具時光。今日咧，我又想同大家一齊拆盲盒喎。今次我哋拆嘅呢一隻盲盒咧，就係火影。火影忍者相信大家都有好多 fans 噶啦。今次咧，我最吸引我嘅咧，當然就係鳴人啦。沙布嘅我愛羅咧，我都非常之喜歡嘅。希望可以抽中佢兩個是第一個啦。咁其實仲有其他角色嘅，包括佐助啦，係啦。咁都唔講咁多啦。哇，天天都喺度。好，咁我哋不如就事不宜遲，我哋快啲拆咗佢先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拆咯喎，好開心今日又可以同大家一齊拆盲盒啦。好，火影嘅角色我相信都唔需要我再多介紹噶啦，咁大家都應該識噶啦。所以我都唔講咁多啦，快啲拆盲盒報過啦。究竟係鳴人定我愛羅咧？好緊張啊！大家喜歡咩角色多啲啊？不妨又喺樓下嘅留言欄嗰度留低個名俾我啊，等我可以同大家一齊討論下、分享一下。好啦，拆開佢先。粗暴啲，都冇計啊！呢個黐得好實啊。好，嗱，循例咧。佢都係分3包嘅，1包、2包、3包，好啦，啲散件啦，先拆喺呢邊喎。好，想知答案就拆呢一包就知㗎啦。究竟係鳴人呢？定係我愛羅呢？咦，邊個嚟呢個？唔係喎，睇呢個唔知嘅喎。哦，佐助。說時遲那時快，我又將佢砌好啦。抽中咗佐助都唔錯啦。呢個佐助版本嘅佐助，其實佢出呢套咧都幾細緻嘅。佢連佢嘅豪火球佢哋又有啦。佢仲有得換樣啦。另外仲有一啲手印嘅配件都有。咁所以其實都出得算細緻嘅。不過就唔係好明點解啦。其實因為咧，佢本身應該係啦。最期待咧，我就即係佐助嚟講，就梗係希望有埋佢對翼㗎啦。咁但係我啱抽中呢個版本就係冇翼嘅個版本啦。係啦，有少少可惜啦。唉，不過唔緊要啦，可能我會再抽過嘅。好啦，今日嘅時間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咧你都有你喜歡嘅火影角色，或者你想我哋下次抽咩盲盒，不妨就喺下邊留言同我講聲啦。好，時間差唔多，我哋下次再見，記得 COSS 啊！好多謝你，拜拜。